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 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Mastering Mathematics Exercise 7B Logarithm to an Arbitrary Base Question 43。好啦，睇一睇題目啦。Given that 3 equals 5 to the power p and 4 equals to 5 to the power q, express not base 3/12 in terms of p and q。而家一睇關於 PQ 式嘅，當然就係佢俾咗嗰兩個指 potential function 啦。OK， 咁即係唔使買貴啦，呢兩嚿嘢嗱聲轉翻做 log function 先啊。都驚你唔記得咗由呢個exponential function 轉翻做 log function， 所以我攞翻個咩120次嗰個 example 俾大家睇睇啊，好快跟得到嘅啫。咁下一步就嚟啦，以為隔離嗰個底係3嚟喎。咁我之前喺其他 video 都講過啦，如果你要轉底嘅話呢，我哋暫時學嘅 log rules 裏邊呢，就係得翻第7條呢個方法去轉底嘅啫。咁轉咩底？梗係轉個 common 個 base 係5啦。其實你一做咗第一步，你已經發覺以為下低個 log 底53咪可以轉咗做 P 咯。上高個12同呢個3、4有冇關係？梗係有啦，3、4、12啊嘛。一諗到3、4、12差唔多收工啦。點解啊？被 log 數相乘，咪兩個 log 數相加咯，第3條咯。換埋 P 同埋 Q 落去之後呢，就係最多做多次約揀嘅啫。咁我就話啦，log 底32呢就會等於1加 Q over P， 咁又話搞掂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做一做總結啦。對於 D 類型嘅題目呢，佢俾個咩 log 底32，我哋要化翻做 PQ 呢，而兩個 PQ 呢就藏喺啲 exponential function 裏邊呢，嗱聲將佢轉翻做logarithmic function。OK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又係睇到有冇啲common 嘅，譬如話大家都係 base 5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識轉翻原本嗰個題目嗰嚿數字呢，就轉翻做 base 5嘅。轉 base 呢，就係得一招嘅啫，就係 log 底 AM 等於 log 底 BM over log 底 BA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